哦，幾多錢啊？五溝啊？哇，5溝杯雪茶，最得一半。我係咪做咗水魚啊？你橫掂都俾人劏，不如呢度俾人劏。嗱，水魚咧，一般喺吉隆坡或者係檳城咧都好難食得到㗎。就算俾你揾到啊，都可能係用呢個砂鍋或者紅燒去煮法㗎。係啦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專登揸咗個幾鐘頭車咧，嚟到呢個夸拉皮拉咧，去揾下大隻物去食全馬唯一嘅藥材水魚麵。好啦，今日身邊咧呢位咧就係名記水魚嘅文哥啊！你唔係俾人叫水魚，所以叫得多，所以我係咪水魚？從來冇做水魚嘅。總言之，食水魚嘅唔要做水魚，唔食做梗啊！唔食就做硬啊！我聽講話咧，你呢度咧係好耐歷史咯。係啦，100幾年咯。100幾年啊！啊，咁你第幾代啦？我第3代。係邊個做？我爺做嘅。阿爺啊！以前唔係呢度，以前最早我爺係擔住嚟賣嘅。哦，擔挑啊？擔挑。哦，擔挑咁樣擔住嚟賣啊！係一個地方一個地方咯。水魚算唔算係野味嘅？我哋唐人嚟講係唔算咯，因為唔係喺山上，我係喺水啊河啊嘛，係風雨一樣嘛，所以變到我哋嘅政府規定佢就當佢係生氣咯。其實水魚都好多嘅，係咪？好多嘅，因為喺生產得位好多嘅。咁你要有牌你先可以。而家啊，我要有牌嘅。啊，我曾經劏過一隻115。115 kilo 呢張台。呢張大啊！但係唔好食㗎啦。係啦，嗰啲係太嘢咯。好老嘅。你話水魚係成個都食得㗎喎，除咗個殼之外。除咗殼五臟冇食啫咯。啊，內臟就冇食啦。但係都好多人中意你嘅水魚乾。水魚乾、水魚腸都係好食啊。係啊。啊，睇你點樣製造啫咯。咁你係用咩位置啊？用咩部位啊？成隻用晒。我成隻用晒，我乾腸另外咯，另外處理咯。但係都一般都係食嗰個裙啦，係咪？啊，裙個多數都係㗎。掌啊！掌我有。嗰4隻腳啊嘛。因為佢係嗰個裙包住嗰個肉質咯，所以你咬落去兩個口感咯。哦，咁食水魚有咩好處咧？啊，滋陰補腎咯，膠原蛋白。高蛋白質。皮膚靚啊，嗰啲真女仔食係最好。女仔食最好。聽講話咧，你呢度好巴閉嘅喎。唔會啊！一個禮拜做3日嘅啫喎。嗰個3日係3年前，自從 MCO 過後，我開3日。咁你就慣咗啦。嚇？點解要咁樣咧？啊，唔想做咁多。唔想做咁多啊？唔想賺咁多。唔想咁辛苦，餐仲行得屁行咯。嗰啲藥材嚟嘅。咁你用咗咩？當歸、玉竹、海參嗰啲啊？係咪沙參？玉竹、杞子、紅棗、黨參。啊，黨參。你食咗呢個麵啦，吉隆坡麵你唔使食啦。哦，係啊，唔使食咯。試下。真係要試。因為你知道咩？為咗吉隆坡，因為佢嘅交通唔方便，佢交俾嗰啲麵檔啊，佢梗係落多緊水，佢嘅麵正襟，佢可以頂得3、4日，佢3日4日交一位貨俾你。我哋嘅日交貨嘅。老年嘅分別係呢個嘅 curry 越闊，佢就係越年咯，越後生咯。越闊就越啊！呢個係越闊係越後生啊！啊，如果越窄就越老啊！啊，越落氣越生落氣咗，越咁細，嗰個就年紀越大咯。哦，即係骨嚟㗎？入邊呢個係裙嚟嘅。唔係，佢而家出嚟呢個係裙。呢個裙，但係呢個係咪算係佢嘅骨？最好食。呢個係骨，最好食。啊，呢個係嘅佢嘅骨，佢嘅骨。你睇到冇？係。呢個越長嘅就係越年越後生咯，越短佢就越老咯。所以呢隻好後生咯。哦，咁樣嘅。哥，你睇呢兩隻，呢隻就好後生。係咯，呢隻好後生，呢個老咯。呢個已經係中年。係咯，中年。啊，因為唔長啊嘛。唔係計佢嘅
睇你嘅身體有幾大。計佢呢啲啊。你係計用呢個嚟計啊？點解要曬？咁你要曬翻佢做咩咧？冇曉透啊，細咗有人嚟收嘛。有人嚟收㗎？啊，有用㗎。冇幫我講嗱，好似呢只好後生嘅，你睇幾長？哦，係喎。呢個幾長？哇，係。喂，咩都有啲啊。其實我好少食呢啲嘢嘅。我都好少，我喺我人生裏邊應該食過一次。因為我就覺得都幾㗎哩啊。㗎哩，我都覺得係㗎哩嘅。嚇！仲要睇埋佢真身，更加覺得有啲㗎哩。所以我哋叫一碗 share 就算數啊。但係佢又好補喎。好補啊！咁就要試下咯。試下咯，你女士話好嘛？係啊，男士咁咧嗱，食水魚咧就梗係食佢個裙。係啊，呢啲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係食，因為今日咧呢個就佢係食佢個掌。呢個。呢個咧係啦，呢個係個掌個，啊呢個係裙嚟嘅，呢個裙嚟。呢個裙。呢個裙嚟㗎嗱，你睇下嗰啲膠質。嗰啲骨膠原。哇！真係要不得了喎！呢度咧，你知有啲人啊，有啲客咧係專登去 KL 揸車落嚟食嘅。係咪好似我哋咁？同埋咧係食咗幾十年，食咗幾十年。由爺冇爸爸嗰個年代啦。係啊係啊，佢啲感覺啊，有少少似食嗰啲鯊魚盡嘅感覺，但係佢更加有口感。佢個湯咧聞到好大陣藥材味，但係飲咧又唔係喎，帶甘㗎，清清地㗎，慢慢係啊，慢慢有個甘香嘅味。好舒服喎！哦，佢又好滑喎。好似豬肉喎。佢好似一啲老豬肉咁啊，好腍啊！好腍啊！咧就係文哥話咧，佢話你食完呢個麵，你翻唔到轉頭嘅。呢個咧係本地嚇。喺夸拉皮拉呢度咧做嘅麵，每一日新鮮做，所以咧佢每一日做咧，佢係每一日賣晒嘅，所以咧佢就唔需要落咁多鹼水嘅喎。係咪咁彈牙啫？又幾好食喎！鹼味重啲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牛腩麵，呢個咧就係阿爺咧，其實係賣牛腩麵先。咁佢用嘅湯底咧係用同一個嘅藥材湯，但係咧佢話個味道係唔一樣，因為咧佢有個炆咗個牛腩汁侵埋一齊。嗱，試咗個粉先。個粉好煙韌嘅，又係嗰種咧煙韌嗰種好食嘅。呢個係牛肚啊，跟住點佢嘅辣椒，因為呢個咧佢哋自製辣椒。哇，好夠辣啊！呢個辣椒，牛腩麵都得喎，喂 ，OK 喎，唔食水魚就可以食牛腩。哇，正！等我翻去聽日咧，去河邊度捉翻隻水魚，翻屋企整翻個藥材水魚麵先。真係唔好亂嚟啊！你聽唔聽到頭先大濟文講啊？要有野生動物牌照啊，許可先可以捉㗎。如果唔係啊，中10萬喎，俾人罰。中幾多錢啊？5000蚊啊！咁貴？傻嘅，我哋而家唔好諗到水魚啦，嚟呢度食啦，要食。我哋做完水魚啊！喂，而家咧我哋咧仲有時間，翻去 KL 之前咧，會經過芙蓉，我帶你去食一個好正嘅陳多。喂，咩嚟？嗰度一隻掛住嘅喎，我可以睇下喂，U turn。OK。喂，又俾我哋發掘咗啲新嘅嘢啊！我哋好少食嘅呢啲馬來西亞風味嘅馬拉地道小食，我相信係。咁有呢個竹筒飯啦，有呢個分鴨同埋分魚。咁啊，老闆話咧，分鴨同分魚咧唔可以即刻食嘅，要翻屋企煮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先食呢個竹筒飯先。咁竹筒飯係啲咩咧？哇！而家係咪好熱㗎？都 OK 喎。佢入邊咧係用咗，當然有 sticky rice 啊，同埋一啲椰油、椰奶去做嘅，可以即刻就咁食嘅。但係咧可能有啲寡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嗌一個 rendang 去配呢個竹筒飯嚟食啦。嚟！嚟，開餐！等先，我叫佢劈開一嚿嚿。
呢個係新鮮滾熱辣嘅。嗱呢個咧就係辣得個 beef rendang。係喎，佢係聞落去咧係有啲甜甜地咁樣。咪好似我哋點食沙爹嘅時候，側邊嗰嚿白色嘅飯有少少似，但係我覺得有可能有啲唔同。咁嘅啊？好似我覺得鹹鹹地添喎。係喎。好係喎，啲韌韌咁啊！我唔覺得寡喎，我覺得就咁食都好食喎。我知啊，芒果糯米飯啊，芒果糯米飯嗰個糯米飯我嗰次去 Sarawak 去食嗰啲大一嗰啲地方啦。佢有請我哋食呢啲嘢。係咪咁嘅味啊？好香喎！係咁嘅味，好食嘅。所以嚟咧，嚟芙蓉路經嘅時候見到呢啲鋪頭咧，不妨可以試下。其實我諗唔係淨係芙蓉啊，即係係。你都唔食啊？你唔食啊？你唔食我就咁點。喺芙蓉有一間唱都可以話係冇人識㗎。點解咧？因為已經係有93年歷史，仲係青 BB 嘅。咁唔快啲行？好熱啊！要快啲食添啊！快啲嚟！幾勁嘅，睇下後邊幾多人排緊隊。jagung ah. Jagung satu, biasa satu. Kacang satu. Sambal.我呢個係我呢個 cendol kacang 有紅豆啊！哎喲，但係咧佢溶得好快啊，已經係啊，好快！我呢個係粟米，但係幾粒嘅啫，我覺得係啊，好舒服㗎佢呢個，好正啊！其實落粟米，落紅豆都好食，香啊！呢個食 cendol 咧，我覺得咧有幾種口感，係要滑 ，yes， 要綿，係，要聽聞話仲要脆，因為有粟米嘅話好脆啊，係啦，有香係咪？又要香，仲有一樣，即係要凍啦，一定要凍，綠色嘅麵啦，班丹做嘅，係啦，係班蘭葉做嘅，咁咧有出邊有啲好假嘅，好綠嗰啲，好綠嘅，跟住有啲透透哋明嘅，嗰啲咧我一見到我冇唔開胃㗎，呢一隻咧係真正用班丹葉去做嘅，呢個咧。唔係 Rojak U， 唔係 Rojak U， 係 Rojak Me， 係啦，呢個係 Rojak Me 有麵嘅。我哋咧曾經講過，我哋唔係好接受到 Rojak 嘅。我哋到而家我都係唔係好接受到 Rojak，今日睇下會唔會改觀啊嚇！所以今日叫呢個咧，其實係為咗阿沙登仔，因為佢話佢會包底嘅。佢有咩分別咧？呢個咧係佢話 Pasamba，係啦，呢個係冇麵嘅。呢個係都係平時嘅 Rojak， 醬係一樣嘅其實，係 Rojak。OK。係啦，係 Rojak。但係 Rojak 唔係有生果嘅咩 ？Rojak 有好多種㗎。Rojak 我真係冇研究啊！大家嗰位觀眾朋友，咁呢啲入邊有啲咩料啊？可以幫手解釋下。佢有啲好似有芽菜喎，見到有蛋咁啊。Not my cup of tea。唔好意思。但係咧，呢一度咧，幾乎每一台咧。都食嘅，唔知咧，我真係食唔慣喎。嗱，你而家食下呢個麵啊？唔係喎，我平時食有生果個醬唔係咁樣嘅，因為麵應該可能好啲嘅。OK 咯，但係 still 都唔係我哋中意食嘅嘢。好啦，趁阿沙登仔咧喺度好努力咁樣喺度完成緊佢嗰兩個 Rojak 嘅時候咧，幫我哋食埋因為我哋幫佢唔到。因為我發覺咧，特別呢個 Rojak。做呢啲 Rojak 嘅生意咧，同埋 cendol 咧係非常好。點解？因為咧你可以做到三大民族嘅生意。係啦。跟住咧，其實咧你食一個咁樣嘅 lunch 咧，其實好抵嘅啦。OK， 我哋可能配翻呢個配搭先。嗱，你呢一個 Rojak Me 加個 cendol 係幾多鐳啊？呢個係6蚊。呢個普通嘅 cendol 係2溝半，係，即係咧
8溝半就已經可以飽啦，有甜品，有主食。你話點搞啊？係啊，等我哇咁好生意喎，日日排長龍喎。係喎。係嘛？可以。我覺得可以啊。如果嚟到芙蓉，應該係要嚟朝聖一下呢個地方嚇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都要趕住翻車喎。翻去。OK，今集內容到此為止，下集見。